今日繼續尋味南沙啊，過嚟進港大道邊食一間夫妻飯店，聽講平靚正得嚟咧，可以食到家嘅味道啊！跟我嚟啊！尊敬嘅各位團友到咗啦，名景飯店啊，佢嗰味生魚兩食咧，我種草咗好耐啦，我哋去試試佢。哇！入到嚟個裝修真係夠晒接地氣啊，好有家嘅感覺啊！老闆娘有咩好嘢食啊？係咪招牌係生魚兩食啊？生魚兩食咪一個炒魚片，骨腩可以我嚟滾湯。要個生魚兩食啦，要個五柳炸蛋添，係咪有個枝竹牛腩啊嘛？整個枝竹牛腩添，仲有咩推薦啊？鹹魚茄子煲啊，椒鹽排骨啊嗰啲咯。你哋開咗幾多年啊，老闆娘？過嚟呢度話9年啦。呢度屬於邊個位置咧？呢度話屬於白亭滘。老闆娘，我見你哋嘅價格都唔係好貴喎。係呢啲菜價，喺芳村總過嚟呢邊係呢個價。平均都係20-30蚊、30-40蚊，係咁多先啊，唔該。老細邊度過嚟食啊，老細？我專區，即係都係喺網上睇到過嚟食嘅，正唔正啊 ？OK，啲價格好實惠，我覺得啊。應該係，佢講話睇隻兼大件就好食啊嘛。今日呢餐南沙中午飯咧，平靚正得嚟，又夠晒家嘅味道啊！有一個生魚嘅一魚兩食，枝竹炆牛腩、椒鹽排骨，有一個老港味嘅五柳炸蛋咯。先試下每台必點嘅生魚嘅一魚兩食啊！即係睇個賣相咧，夠晒新鮮啊！魚肉咧用嚟爆炒，魚頭、魚尾、魚骨咧用嚟芫茜豆腐滾湯。哇！呢個生魚片咧，即係夠晒新鮮，夠晒飽滿啊！雪白色嘅，Q 彈嘅，試試先。食落咧爽滑脆口啊！我覺得佢有啲似脆肉鯇嘅口感喎，但係比脆肉鯇咧更加鮮甜。呢一盤芫茜豆腐魚骨湯咧，真係夠晒足料啊！而且奶白色嘅喎，整碗魚湯飲下先，真係滗起身咧聞到香味喎。開一羹試試，真係好鮮甜啊！真係飲到家嘅味道啊！呢盤枝竹炆牛腩咧，先45蚊一份啊，真係夠晒大盤，夠晒有誠意啊！哇！啲牛腩好香喎，整嚿牛腩試下先，一定要飲嚿牛腩汁啊！哇！真係炆到好軟爛喎，入口即化嘅，但係味道上邊咧鹹咗啲啲，我覺得可以更加好嘅。再試下個靚枝竹先，索晒牛腩汁嗰種香味啊，真係夠晒野味啊！老港嘅情懷菜啊，五柳炸蛋，估計唔係好多地方食得到咯喎。哇！佢哋嘅五柳炸蛋咧，真係夠晒足料，夠晒誠意啊！哇！入邊足足有6隻蛋嘅，而喺上邊咧裹滿咗個酸甜汁，試下先。好食到流晒汁啊！真係食到童年嘅味道啊，鮮甜入味啊！呢碟椒鹽排骨咧係48蚊一份嘅，聞起身咧真係夠晒香口啊！整一嚿試下先，呢個感覺咧真係外酥裏嫩啊！入邊啲排骨肉咧就好嫩滑嘅，真係唔錯。今日呢餐南沙家庭粵菜咧，果然係粵菜界嘅掃地僧啊！而家點幾鐘一樣咁多人過嚟食嘢喎。南沙仲有咩好嘢食咧？記得話我知啦。